續係新任透視嚟，因為柯成好緊張。喂，係啦，我啊同你嘅睇法咧就唔同，我都有去開會啦。但係點解我嘅印象當中好多人都好反對呢個五區中？即係民主黨裏面民主黨嘅回應。啊，馬丁就話係咧，我理解唔同你睇，好多人支持。廿三人一齊前咧，呢度就肯定咧好多人反對。係係冇乜冇乜人贊成，係有不過好少。但係調翻轉我嘅理解咧，就五個人嗰個咧，即係五區公投嗰個咧，就係、是。多數人支持或者覺得不可以反對，是即是勉強支持， 是多過連五區公投都一定要反對，是、就我聽到很多人呢就是他們反對的原因就各有各不同，是、但我自己就覺得是贊成或者勉強贊成是多過反對這個五區公投。後來事後我跟何俊仁傾過電話，他都覺得我這樣的看法對，但是你的感覺我不可以說你錯，因為大家都是感覺來的、我們沒有剔住剔住幾多個發言、樣的、通常我們開會剔住剔住那些都可能有些問題除了秘書顧慮是什麼呢？那些不贊成或者勉強贊成那些會是什麼？我問你嘛，現在我贊成那種公投，他不贊成那些是有些就覺得喂，第一根本上這個不是公投，是這樣就對了，做不到公投的個氣氛、是咩？點解唔係五區啲市民都出嚟投？嗱，佢就咁啊！嗱，當然有好多區，喂，人哋左派可以玩啲嘢嘅啫，佢唔派人出嚟，咁當然有呢個可能啦。咁但係如果派人出嚟又驚輸喎，咁如果你五區輸一席，甚至兩席咁啊點啊？侮辱先咯，咁損失就完全咁噶啦。即係我其實都唔贊成，唔係所有市民贊成嘅咁樣。係咁就算係贊成啦，五區都贏曬，咁個投票率唔係好高啫。啊，都係每區都贏少少啫。係啦，即係好多人係會咁樣講嘅。係咁但係問題呢啲嘢全部有效嘅，佢啲反對理由全部有效嘅。咁但係點啊？唔做咩？唔做仲有冇第二個可以做嘅方法？係咯係咯，咁有冇提出嘅咧？會即係公投，你譬如同特首講，叫佢俾公投，梗係好啦。最好就同特首講，直情叫佢落實呢個選舉啦嘅日期啦，幾時係真嘅普選？清清楚楚一步一步，咁佢梗係唔睬你噶嘛？唔睬你咁咪點咧？咁叫佢搞公投，佢又唔睬你咁咪點咧？咁呢個咧就係冇一個真正公投下嘅最似公投，冇辦法中嘅冇辦法。咁我又記得咧，我哋因為香港島咧就特別嘅。我哋試過兩次補選立法會，頭一次就係陳家南事件啦，跟住楊未贏咗啦，第二次就馬力去世，咁就陳方安贏咗啦，冇錯冇錯。咁我記得咧兩次選舉咧，其他地區嘅民主派人士就好鬼赤，佢哋個區冇啊，即係搞到個區咁虛陷，香港島佢哋冇得投票，咁咪點咧？就猛打電話俾香港嗰啲親朋戚友，叫佢哋出嚟支持，尤其是陳方安嗰次，係啊，大果而出動噶，港九新界都好多電話打過嚟香港。就叫我哋，哎，去投票去投票。喂，但係嗰個係天意嘅補選，今次係一個人為嘅補選嚟嘅。咁當然咧，當然有唔同啦。咁市民亦有啲市民咪搞乜嘢啊？嘥公帑咯，話你。話嘥公帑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如果你係大家認為，因為要爭取民主，要做啲嘢，而呢啲嘢可以構成一個後果，就係起碼話俾人聽，嗱，香港人真係爭取民主，我哋當一個冇公投之下嘅最似公投嘅方法，表達個意見俾你睇。係嘛？咁即係都係一個方法嚟。咁共產黨都可以唔理你嘅喎，係嘛？就算你哋好漂亮啦嚇，贏得咁。咁梗係啦，係啦。咁就算你咩做曬，佢都可以唔理你啊嘛。嗰度弊啊嘛，佢話曬事噶嘛。係咯係咯。咁而家問題就咁啦。咁如果話咁樣嚟做嚟做咩咧？咁我就同樣可以話，你任何嘢做嚟做咩咧？咁個後果咧就個邏輯上個結論咧就係。既然樣嘢都冇，乜都唔使做咯，乜都唔使做咯。佢攞咩嚟？你咪贊成咯，立法會。係啊，但係又唔想咁。依關咧，係啦，佢自己關又過唔到喎。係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呢個時期咧，我覺得咧係咩意見攞出嚟唔緊要嘅。係，即係如果你攞個意見出嚟，我根本認為你完全係戇嘅。嗯，但係可能第啲人接受嘅喎。當如果香港多數人原來接受你個意見，否決我個意見嘅時候，嗯，咁我哋要考慮啦，你個意見係咪完全行唔通咧？唔係啊嘛，而家冇一個。冇一個方案是完全錯的嘛，係咪？而家問題就係哪個好啲咧？咁所以呢啲咧就即係好像選美咁上下啦。你有呢個唔靚咩？靚，呢個咧呢個又靚啊？邊個冠軍咧？去到尾就要揀啦。嗯，同埋大家都睇唔到嗰個嘅即係效果會係點樣？就算而家預測嗰個效果都唔係好有信心，係達到嗰個效果。因為咧點解咧？而家市面咧都未有一個討論，嗯，大家冇呢個完全冇呢個氣氛，冇呢個氣氛咧。變咗咧，就睇唔到市民嘅支持度去到邊度。係係係。如果市民嘅支持度係細嘅時候咧，咁就話冇乜必要行一步咁傷嘅
傷自己啊，咁傷財嚇，真係好多錢嘅喎，唔需要行呢步喎。咁但係去到尾都要問，咁仲有邊步呢？所以我哋不時都要提出嚟，不時都提出嚟。如果有一步好過嘅，咪行嗰步咯。我哋大家都會揀一個最好，即係我哋認為最好嘅一步。但係嗰步呢，就唔會即時令你得到民主嘅喎，甚至行曬咁多步呢，一樣唔會話可以攞到民主嘅喎。冇法子啊，因為話事嗰個喺北京啊嘛。而只係希望呢，我哋做咁多嘢，令到北京真係信服，即係起碼佢信香港人真係有呢個民主訴求。而且他們在香港給了民主不會出事的。我試試扮一下其中一 個另外一個反對的公投的意見，喂，使乜你做這些東西啫？做這麼多民調，次次都支持普選的啦，馬上。所以你做什麼呢？你繼續靠民調，就繼續這樣咯。即是不夠力咯。你怕不怕好像新加坡了呢？變了。我完全冇呢個，因為歷史嘅話俾大家聽就係你咁樣辭職，一走咗又一走，覆水難收，覆水難收啦！而家呢啲方案大劑啦，我呢啲方案咧，譬如五個人嗰啲係即時補選噶嘛，係啊，同新加坡方案完全冇。咁公民黨咪23個辭員咪鬥咯？23個辭員咧，都係佢而家都係2011年辭啫，2012都可以選翻入去噶嘛。咁唔係喎，因為我要問阿伯啦。咁樣今次你一年內俾共產黨做嘢，等於自我毀滅噶喎。係啊，佢夠時間毀滅我哋。我譬如。他將個23條拿出來，或者將個譬如我們這次20個立法會議員就夠了，又是成功阻住他，不讓他收政改的方案，又否決了他，那他就等我們這班人走完了先動，他那時候通過，是我可以告訴你，如果他23條這樣做，他就全世界最蠢的。為什麼呢？23條現在都通過得了，他夠票的，不過他不想拿出來，因為刺激社會的反擊大嘛。好了，當趁到民主派全部你們20多人走的時候，我那時候拿出來，你猜到民憤會高到怎樣？更壞了，當然了，力量在人民那裡。但我雖然是你覺得有道理，但是你想想臨時立法會就這樣做了，公安法又如何呢？再想這個政權是獨裁政權，傻的嘛，大躍進都搞了，什麼都搞死了，有什麼所謂的大煉鋼，是不是你一鋪23條大煉鋼。如果這個政權真的這麼不理民意的，一早搞23條再來啦，到現在都不敢。咁啊，點解會？如果佢係想搞嘅，而家搞啊，佢夠票噶，一定夠票噶。點解要等你啲23個人走曬之後，又係夠票噶？咁就係你激到啲市民彈起嚟咯。嗱，遲唔遲咧，又另一回事。不過一定要問噶啦，好多其實網友一定會問嘅，好擔心你同阿華叔嘅關係喎。華叔你知啦，即係都喺上個禮拜咧就嘅五區公投呢件事，係啦，呢件變咗就即係同你嘅意見好唔同。你有咩可以即係說服阿華叔？說服阿華叔啊？點樣說服到佢？我覺得去到尾咧，都係睇市民嘅。係，因為我哋民主派每一個人咧，都唔能夠忽略市民嘅。係，如果市民有個好有好大嘅共識，我係睇唔到民主黨嘅啲人會話：喂，我哋唔得，我哋堅持自己嘅立場。係，因為你講到譬如咧，就算係原則，除非你叫我投降，係共產黨話乜就乜。嗱咁啊，老實講冇得傾啦。就算市民想我咁样，我都冇得倾啦。我相信我哋民主党里边好多立法会议员而家，如果市民嘅议员都系，共产党话乜就乜啦，同佢打都冇用啦。咁佢话10个10个啦，22个系2个啦，乜都支持啦。咁我觉得民主党啲议员做唔出，因为如果咁都做得出，呢啲就唔系我心目中嘅民主党嘅议员嚟嘅。咁你唔该公投。咁好啦，咁所以而家华叔点样睇？同我意见唔同。我头先都讲唔出奇噶。我做黨主席的時候，成日都黨團裏邊開會啲，佢哋幾佢哋多數意見同我唔同啊嘛，點啫？唔緊要噶。成日教嗌完交個 friend 翻咧，最緊要開心見成。係，因為華叔唔會揞住良心講嘢嘅。啱啊，華叔梗係覺得嗰樣嘢一定係咁樣，佢就講出嚟。係，可能佢覺得我完全錯啊咁嘅睇法，所以咁樣講出嚟。好，你係咪明咗實有咧？幫阿華叔問咧，就一陣間第三節第三節翻嚟啦。再見。